大家好啊，又嚟同大家講講一啲咧 Win 相機啦。咁其實之前咧，我一直以嚟都係講一啲咧平價嘅 Android 相機，又或者係一啲開源相機為主啦。咁其實比較少咧就提及我係擁有 Win 相機嘅。嗱，今次呢一部咧，其實都係玩咗一段時間嘅，就係 Ayaneo 呢一邊嘅 Ayaneo Air。嗱，呢一部嘅 Air 咧，咁基本上咧就係七系嘅版本嚟嘅，佢嘅 CPU。如果我冇記錯咧，其實佢應該係叫做 Air 1S 嘅 Air 1S 啊，係啦。嗱，呢部機咧，先講咗我使用後嘅一啲缺點啦。第一，佢個畫質真係講唔上好靚，最主要係咁細部機散熱啊等等咧，真係差啲嘅。咁所以咧，你唔好預佢有一個好靚嘅畫質俾到你。咁但係優點亦都存在啦，夠晒輕身。如果計 Win 相機咧，佢應該係最輕身嗰部。不過如果計及個 mon， 由於佢只有呢一個5.5寸嘅 mon 啦，咁所以咧佢對比起7寸 mon 嘅呢一個GPD 嘅 Win Mini 咧，雖然佢輕啲，但係 Win Mini 咧個 mon 上面有佢有優勢。人哋 Win Mini 仲有個 keyboard 係啦，咁就所以計上嚟咧呢部機。雖然話佢輕，但係始終佢係最細個 mon 啊，睇你自己點樣去睇啦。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呢部機嘅電咧，我哋廣東話叫倒水啦，我哋講嘅，即係用得好快。咁佢哋內地有叫法叫尿崩，意思都係一樣噶啦。個電極速冇晒，所以尿崩，一聲啊。講呢部機咧，試下啲遊戲俾大家睇啦。部分遊戲咧都能夠幾暢順地玩到嘅，係啦，但係就唔建議大家俾一啲太食資源嘅遊戲佢試啦。先試下呢隻啊，因為我自己一路我見佢有更新咧，我自己一路 keep 住有玩嘅。嗱，mon 細其中一個好難搞嘅事情咧，就係如果你篤 mon 嘅話咧，係篤得好辛苦嘅，因為佢畢竟係最細嘅 mon 啦，係啦，咁啊冇辦法。喪屍世界大戰中文譯做呢個名啦，實際我哋港版好似係冇中文譯名嘅，係啦。咁喪屍世界大戰都係內地譯名嚟嘅。咁同埋我想講呢，即係純粹個人感覺啊。頭先但係入得幾快喎，係啊，因為有啲可能我已經入過去啦。咁因為有啲呢，佢個圖呢要等好耐嘅。第一次入去呢，即係就算勁過去嘅機都係一樣。咁但係我想講呢，原圖嗰個喪屍呢，其實個畫面係靚好多。頭先嗰個呢係有少少粗製濫造嘅感覺。好，盡快試一試俾大家睇下。咁啊，梗係試行屍走肉啦。大聲啲俾大家，大聲啲俾大家聽到啊！Half of my team was searching cell block F when we got swarmed by walkers. I'm leaving this to broadcast on a loop. Come join us. We're heading to cell block C. 應該夠大聲啦，嗬！嗱，佢個聲都唔錯嘅，出嚟個效果。Whole damn prison's in trouble. Can't do the time and don't do the crime. Enough. You'll bring the walkers down on us. Let's head for block C. 嗱，畫面我就唔會要求好靚，但係要睇下順唔順暢，因為要玩一陣先知嘅。佢有時有啲場景咧，啲喪屍出嚟啊等等咧，即係要睇下佢係咪唔窒，呢個好緊要啦。啲軍人嗰啲好鬼勁。我估唔到呢個遊戲繼續有更新。
呢度咧我自己喺旁白度補充翻少少啦。其實咧用呢一部咁細嘅機仔嚟玩咧，畫面唔差嘅，亦都唔覺得話會有好窒啊等等情況。可能呢隻遊戲本身要求唔算好高啦。但係要注意翻一樣嘢咧，如果你話係希望能夠比較準確咁瞄到，即係玩啲槍 game 啊等等，個手掣要係比較理想地去到你想射嗰個位咁計咧，呢個手掣未算好理想嘅，係啦。亦或者咁講，其實唔淨止話呢一部細機係咁，有一啲嘅手掣個搖桿啊等等咧，的而且確你玩呢類槍 game 咧，好難會做得好準噶啦。即係你冇辦法好似 mouse 咁，第一啦，第二就係手掣都有分噶嘛。有陣時有啲咧係會喐得準確啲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喺玩槍 game 方面咧就唔算非常之理想。咁呢個係我個人使用後嘅感受嚟㗎。我要衝過去，哎呀！搞掂，冇彈藥嘅，咁你哋上嚟啦。冇彈藥喎，用手槍仔嚟㗎。嗱點都好啦，so far而家都冇窒嘅，係啦。當然畫質接唔接受就見仁見智啦嚇。I'm reloading. Keep yourself safe. I'm reloading. Don't worry, you'll be fine. Not bad. You actually stopped the bleed. Reloading! That's where Heather's team got separated. 全場都冇彈藥食喎。Give me a sec. I need to 去 reload. 嗰邊喎。Changing magazine. Watch who you're shooting. 燒到隊友添。That thing. 呢邊就用呢個啦。Let's get this done, son. Reboot that generator. I thought it was never. 好啦，咁啊播放到呢一度啦。其實呢個遊戲呢，我就足試咗起碼廿幾分鐘嘅，咁亦都順便測試埋啲電量啊等等啦。咁啊電量啊真係倒水㗎啦。不過呢，我覺得喺性能控制上呢，其實 OK 嘅，因為你話真係窒嘅位呢，我就見到冇乜，係有少少呢。有陣時走動嘅時候，再加上敵人多呢，咁可能會有少少就係慢咗。但係我覺得都係一個可以接受嘅水平啦。再加上畫面啊嗰啲，其實已經冇特登壓到話好差咁樣嘅。好啦，最後俾大家睇睇個電量啊，玩咗廿零分鐘、30分鐘之後係點啦？好，嚟到呢度啦嚇。咁冇辦法啦，始終個人平，佢點會多電呢？37，即係冇咗37咯，大概就37% 咯。即係玩咗廿零分鐘就冇咗一半電啦，70幾個 percent 嚟講。好，試多一隻啦。锻炼自然重要，但在打仗前还是要好好休息。始終冇辦法啦。呢個位頗為熱嘅，呢個位。哇！成堆蟻咁啊！唔透佢血嘅，係啦。
讨伐敌将。好啦，唔緊要啦，都係測試咋。咁啊，都順暢啦，冇乜點窒嘅。還差得遠呢。咁啊，這點本事根本敵不過那些黃巾軍。好，大概係咁啦。我哋再出去睇睇，玩咗一陣啫，呢隻。27，哇！冇咗10%喎，呢隻仲食資源喎。好啦，大致上係咁啦，幾分鐘嘅就玩咗，就冇咗10%啦。咁所以尿賓或者叫做電力勁唔夠係正常嘅嚇。咁有冇人中意係要插住嚟電嚟玩呢？咁我唔知，因為插住電理論上佢啲表現上會好啲嘅，但係會唔會又好熱呢？就唔知啦。而家後方呢個位頗熱嘅，呢度係散熱冇乜事啦，涼浸浸啦嚇。呢度就頗熱嘅。咁大致上呢一部 Iron Neo 嘅 Air 1S 咧個情況係咁啦。咁佢應該好似我唔記得咗呢部機又出咗8系，我記得啦。係啦，8系係最後啦，冇再出啦。之後7系就屬於其實都好勁噶啦，將7系嘅 CPU 塞咗入去呢部機入邊，係啦，始終咁細部啊嘛，大佬。好啦，大致上係咁啦。咁有一樣嘢值得欣賞嘅，佢開機嗰啲都算幾快嘅，係啊。不過就真係玩一陣咯，玩一陣跟住充電，玩一陣充電咯，係啊。但係夠輕身咯，真係一部相機嘅感覺。佢自己咧就強調好似係話輕過 Switch 嘅，即係一代啦嚇。咁但係問題咧，人哋 Switch 咧個 mon 大過佢，但係佢又偏偏唔係啦，佢用翻即係6.2寸嘅 Switch 去比，我記得係啦。咁大致上係咁咯。另外想講聲咧 ，Iron Neo 而家有一部最新嘅未出㗎，好似話係預計5、6月發貨嘅，就叫做 Iron Neo Nex 2嘅。咁其實 Nex 1咧我都記得大概係咩模樣，幾年前㗎啦。Nex 1其實當時就講到自己好勁啦，但我冇記錯，其實 Nex 1好似都唔係用5800呢一個 CPU， 頗為舊嘅 CPU， 但係都叫玩到部分嘅一啲當時嘅3A 大作啦嚇，即係都驚豔嘅。始終呢一部掌機當時又未有 Steam Deck， 又 Switch 呢個 Nex 2咧好勁，佢用呢一個係 AI 395 Max 嗰個 CPU 個名我要揾翻啦，反正就係做得到掌機嚟講最勁㗎啦。咁佢入門嗰個價錢咧都講緊12999，即係12999嘅價錢，過萬㗎啦，而且係12999人仔喎。你計翻港紙仲要即係去到14000，我記得。如果係美金都去到1799左右啦，係啦。咁其實呢一粒 CPU 咧，之前 GPD 出咗一部 Win 5咧，都已經用過啦。價錢咧同佢定價差唔多，唔同嘅地方咧就係、GPU 嗰部咧係7寸 mon， 同埋佢已經放棄咗將 Win 系裏邊咧放棄咗佢冇再用 keyboard 㗎啦，佢放棄咗啦。咁啊7寸個整體重量咧就正常。咁Iron Neo行另外一條路，佢就整9寸，即係有史以嚟最大嘅一個尺寸，仲大過以前嗰部坤。咁就另外成部機其實我覺得係坤嘅2代嚟嘅，即係好似2年幾前出過一部叫坤啦嚇。當時都係將最勁嘅放晒入去，但係重得好緊要。咁今次呢一部 Nex 2仲重，佢講緊係1.4 kg，即係你係抬住一部好重嘅 notebook 出街嘅感覺係啦。咁所以一定係其實唔出街嘅啦，多數喺屋企玩嘅啦。不過佢嘅性能應該好強嘅，咁所以係預你咧駁上電視度玩嘅。咁唔知大家有冇人有興趣咧？對呢一個 AI 395 Max 嘅呢個 CPU 會覺得係即係咁勁嘅一個可以用於掌機嘅 CPU， 想試一試啦。咁啊都可以講講啦。我相信部分嘅 notebook 用呢粒 CPU 咧，就都係定一個好貴嘅價錢啊，萬零蚊咁樣噶啦。因為咧佢講嘅講法咧 ，AMD 粒 CPU 咧，佢裏邊等於個 GPU 已經係4060嘅一個GPU 嚟㗎啦。現場錄嘅時候講得唔係幾好啊，其實頭先唔應該講 GPU 嘅，應該係講獨立一個顯卡啦，係4060嘅。咁另外咧，亦都想講聲咧，其實嗰個嘅最貴嗰粒 AMD 嘅 CPU 咧，應該個正確叫法就係 AI Max 加395嘅。咁目前以我所知咧，Iron Neo 用呢一粒 CPU 咧，出嗰部機係最貴嘅。咁另外想講聲咧，頭先大家喺畫面裏面見到咧，當個 mon 係白色嘅時候，會有一條斜間咧，其實喺現場睇唔到嘅，應該係錄影嘅時候嗰部機先會出現呢一個情況啊。現場係冇呢一個斜間嘅。好啦，咁今次嘅分享嚟到呢度啦，有咩意見歡迎留言講講，我哋下條影片再見。